呢度係一個墳墓嚟嘅，呢個墳墓，呢個應該好似呢個墳墓嚟？呢個墳墓嚟嘅。呢個鐵閘係咩嚟㗎？好似我諗呢度係私人地嚟嘅，私人地。嗱呢度有個嘢喺度，即係呢個閘咧就應該係嗰個入口㗎啦，就等於如果你想入呢個墳墓，就入呢個閘，咁就去到呢個地方㗎啦，呢個位置㗎啦。灣村咧就係應該咧係啲田嚟嘅，灣村都係亂葬嘅。仲雅路直情都係，因為仲雅路咧就係即係避開仲雅路咧都係啲爛田地嚟噶嘛，爛山地啊，啲人都係葬喺度噶啦。仲雅路西啊更加厲害咧，因為咧已經咧就係呢個南坑村聖丘嘅原居民就葬喺嗰度噶啦。呢個位置咧就係學校，將來會有學校。咁喺當時佢未收地之前咧，有個 grave 喺私人土地，即係墳墓啦，grave 墳墓喺1417 RP 呢塊地裏邊嘅。其餘嗰啲私人地咧就似乎冇 grave 喺度噶啦。如果你褪過少少咧，喺呢個位置，喺呢個範圍內咧就會有比較多啲嘅墳墓。墳墓呢度一個啦，呢度一個啦。如果行翻落嚟，呢度一個啦，呢度亦都有嗰啲咩 urn 啊，嗰啲啱啦。呢度有啲亦都有啦，呢度亦都有啦，亦都有呢個位置，呢個位置亦都有 graves，有墳墓，有幾多我就唔知，要實地去睇先知嘅。呢一個骨灰呢個咩意思咧 urns 係呢 urns 我諗即係好似 urns 就好似即係咁樣咯，即係得個即係啱喺度，即係擺嘢落去啫，即係喺地上咁樣噶啦，喺地上咁樣噶啦，冇話藏入地咁。哦，咁有幾多個咧？我唔知。OK， 好啦，墓地有眾數嘅嚇 ，Grace 係咪眾數即係好多啦？眾數好噶啦。墓地佢唔係講，佢講墓地咧，佢唔係講墳墓喎，佢係墓地喎，墓地即係可能好多塊地，可能多於一個啦，多於一個墳墓，多於一個。你話有幾多個？我唔知，要真係要實地去睇先聽。呢個有咩嚟嘅咧？有 urns 咯。又係頭先嗰啲係嘛？頭先呢度都係。好，咁而家我哋又講下另一邊。OK。有冇？再上啲咧，就呢度就有一個。呢度亦都有個嗰啲 urn 嗰啲啱嗰啲係得咁多。呢邊就少啲，呢邊就少啲。呢邊係呢邊多啲，呢邊少啲，呢邊多啲。咁呢一邊仲有冇？冇㗎啦，呢度起呢啲大樓㗎啦，發展咗㗎啦，開發咗。咁當然佢之前有冇就已經唔知啦，係嘛？唔知㗎啦。地政處測量師當佢哋畫圖嗰陣咧，就可能貪方便，就費事逐個畫啦，就可能就將一個寫個畫個範圍內，咁就寫 graves 墓地就算啦，就咁樣嘅。咁即係其實可能好多個，可能好多個，就唔會話逐個位置喺度畫喺度，可能太多喺度。將來嘅仲雅路西嗰個居住環境隔離㗎咯喎。呢度亦都即係同樣嘅意思，可能有好多擺咗好多 urn 喺度，咁就費事逐個喺度畫啦，咁就個畫嘅範圍內就算啦，就咁樣嘅。哦，明白。咁呢一度個 G 呢個 G 嚇，同呢一個有乜分別咧？同呢個 Grace 呢個可能有多於一個 grave，嗰樣費事喺度。逐個畫喺畫嗰個，咁就係咁呢度就直情係呢個範圍嘅側邊嘅咯喎。如果行路要行幾遠咧？呢度咧等於大概20米，呢度等於20米。咁啊大概呢度都係啦。OK。由呢度呢個高樓大廈，如果你話直接行上去呢度，有幾遠咧？嗱，直接on plan 咁寫啦，我就大概100米到，100米到。但係呢度要上山嘅，呢度on plan 就大概100米。100米即係行幾耐啊？100米。嗱，你頭100米奧林匹克後100米大概幾多啊？你唔出鏡㗎啦係嘛？你唔出鏡㗎係嘛？我可以出鏡嘅。講一講。100米幾耐？你係嗰啲奧林匹克嗰啲跑手，100米
大概如果你跑100米，大概10秒都跑到啦，係咪？但係如果你咁行啊，大概1分鐘或者2分鐘都搞掂啦。如果你行上去咧，我當你可能5分鐘都行到上去㗎啦，呢度由呢度行到呢度上。5分鐘。5分鐘到㗎，隔離公園咁樣啦。好啦，咁就落嚟呢度咧。行，沿住呢度，呢度咧就有個山徑就上去呢邊嘅，當300米到啊，300米由呢度行到呢度，300米你再行上去呢度，行即上呢度，大概當150米咯。咁幾耐啊？大概如果你沿住呢度行到呢度，再行，反正呢度上山㗎啦。嚟呢度咯，嚟呢度嚟到呢度到啦，對呢度我當10分鐘都得㗎啦。但係呢度咧有好多樹嘅，仲有好多樹喺度嘅。你點知啊？因為我上個禮拜去睇咧，呢度好多樹㗎，我上過去睇過呢邊㗎，影過張相㗎呢個好似。就好多樹圍繞住嘅。好多樹嘅，有好多樹喺度嘅，有好多樹嘅。好多樹喺度嘅。你唔容易睇到嘅，根本上你容易唔容易睇到。你如果係企度，你好唔容易睇到呢邊有冇墳墓嘅。你真係要入去睇先至知。你根本睇唔到呢個範圍，因為好多樹。呢度有幾塊地都係私人土地嚟嘅。如果呢個私人土地係有墳墓，都會列出嚟㗎嘛，係嘛？私人即係係。嗱，而家呢個係墳地圖啦，我哋都咁樣憑一個範圍嘅，唔知有幾多個 grave 啦。咁好啦，咁如果咁多樹林包住，我哋用 Google Map 又得唔得？假設你用 Google Map 去睇，都睇唔到啲乜嘢，因為咧 Google Map 去影出嚟咧，咁就因為呢度全部都係樹林嚟㗎啦，根本睇唔到入邊有冇墳墓㗎啦。唔係睇到8點咪就已經係啦，都未必睇到添係嘛？未必睇到，因為呢度都好多樹㗎啦，好多樹林喺度㗎啦，嗰啲樹啊遮住晒㗎啦，咁你根本睇唔到啲乜嘢。我行上去睇過㗎啦，咁啊見到好多樹，咁你啲樹啊遮住。有冇啲相陣間俾我？呢度係一個墳墓嚟㗎，呢個墳墓，呢個應該好似呢個墳墓嚟？呢個墳墓嚟㗎。呢個鐵閘係咩嚟㗎？好似我諗呢度係私人地嚟嘅，私人地。嗱呢度有個嘢喺度，就咁樣嘅私人地咁樣嘅。佢冇鎖啊？好似冇鎖嘅，但我明白。我就唔佢就入去啦，入去就喺度即係可能掃墓啦。呢個係邊個位？呢個我覺得，因為我行到，應該可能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嘅。呢度就影咗少少嗰啲樹就咁樣㗎啦，嗰啲即係呢個樹啊咁，即係。可能呢度上面山頭上面啊。呢邊咧就應該大致上影呢個位置㗎啦。咁你見到啲樹就咁多樹㗎啦。咁多樹林㗎啦。所以如果你為想話喺高空喺 Google Map 嗰度睇有冇墳墓咧，係冇乜可能㗎啦。要睇 map 嘅。1月13日。即係你當時影係原因係咩啊？因為我想我寫完啲嘢，我第二日我最好就親自落地盤睇啦，睇下有咩環境啦，咁就見到。就咁樣啦，就覺得可能有用，咁啊整咗佢咯。明白。OK， 而當時我都未問你呢樣嘢添係嘛？未問你即係調查墳墓啲嘢。可能之前好似提過咁我。跟住再之前呢個係咩？呢個就係你影埋入去，你宣入去係嘛？呢個有個碑度，可能有用咁咪影埋佢咯，就咁樣啦，就咁樣嘅。OK， 得。呢啲相即係居民提供，有啲地方人提供，點解係同呢個？點解啲相同呢個唔同嘅咧？我哋得到嘅相。同呢個點解唔同嘅？嗱，我咁睇呢度咧，即係呢度嘅位置應該係大致上呢個位置呢邊嘅，你見到有個牆壁喺度咁樣㗎啦。有個牆壁，咦係喎。大概即係可能咁樣嘅。有個牆壁嘅啫。我覺得呢個牆壁就好似等於呢個牆壁㗎啦，咁樣嘅。呢個牆壁。咁你見到呢啲棟嘢嗰啲嗰個咩啊？個牌子個牌係嘛？咁就應該係呢啲㗎啦，就咁樣嘅。OK。當然即係你話，如果係私人土地，我就唔方便入啦。咁呢個先人嘅墳墓啦，其實就喺呢一個墳地裡面啦，上面啦。係啦，個字同呢度啲符合嘅係咪？朱德任堂。係咯。墓園啦。係咯。你呢個朱德任堂房，即係個房人啦嘅係咯墓園啦。OK。即係符合咯，應該符合啦。
即係呢個閘咧就應該係嗰個入口噶啦，就等於就如果你想入呢個墳墓，就入呢個閘，咁就去到呢個地方噶啦，呢個位置噶啦。OK，明白，清楚。有啲居民或者乜嘢啲人士就覺得呢度位置可能有好多墳墓，就點樣揾咧？咁就冇計啦，你要睇翻啲比較舊啲嘅圖蹟㗎啦。當時1985年嗰陣可能比較多啲 grave 喺度，可能多啲啊。可能期間有啲搬走咗，或者係冇用，或者有人唔用啦，就咁樣嘅。喂，個棚火燭啊！喂，已經燒咗上去4樓啦。而家雲福苑呢班居民受到火災咁心理創傷，你都知啦。如果火災有好多人死啦，佢哋佢哋有咁多人死，佢哋搬去呢啲咁多墳地嘅地方，你點睇啊？有呢個環福苑，即係呢個事件發生，有嗰啲心理上嘅陰影，咁你可能會覺得可能唔係幾適合咯，或者係寧願住第二個地方啦咁樣咯。依家咧佢咧就剷咗個山坡，就以前咧有條路咧就一路上去九龍坑，由嗰度上咧就好多人咧就由嗰度行山啊、晨運啊，側邊嗰度咧佢就好多嗰啲山墳咧。以前咧富亨村咧對出嗰條汀角道咧全部都係海嚟㗎。漁角嘅地方咧就係以前咧就係安置區，啲漁民咧死咗咧就擠咗嗰度㗎啦。即係當時咧就個土地利用嗰時咧都冇咁嚴格㗎，就咁樣俾佢做葬喺度嘅，就葬喺呢個仲雅路呢個山坡隔離咧就係一個嗰啲俾呢個弱智人士居住嘅。嗰陣時你點解會知嘅咧？我直情喺度太平地氈廠嗰度做啦，太平地氈廠咧1950幾年、1960年已經有啦，即係依家嘅太平工業園。非法嘅就嗰啲即係差唔多亂葬崗咁上下啦，即係佢自己整個山墳就拜啊咁樣，因為當時政府咧都唔會理你嘅，即係40-50年前、50-60年前嗰時啊，插啲嘢喺度，其實個墳咧就唔需要整碑嘅，好多即係就咁樣插啲嘢喺度，你喺個山坡上面嘅斜坡嗰度啊，就係唔知揾個地方咁樣嘅葬喺度。後來咧政府咧就即係可能陸續唔俾佢哋咁樣葬啦，咁樣但係都已經係做過呢個非法即係亂葬崗咁情況。富亨村咧就係應該咧係啲田嚟嘅，富亨村都係亂葬嘅。仲雅路直情都係，因為仲雅路咧就係即係避開仲雅路咧都係啲爛田地嚟噶嘛，爛山地啊，啲人都係葬喺度噶啦。仲雅路西啊更加厲害咧，因為咧已經咧就係呢個南坑村姓邱嘅原居民就葬喺嗰度噶啦，嗰啲同事啊就係南坑村噶啦，就喺上面嗰度係有墳地噶啦。仲雅路西就係南坑村嘅背脊嚟噶啦，南坑村嗰啲原居民啊。有人過身啊，葬喺邊度啊？梗係葬喺後山嘅啦。有啲墳地咧就喺即係上山嘅左手邊，就依家呢笪地啦。富亨村出邊咧有個地方叫做三棵樹，即係依家都有啊，但係冇人叫啦，因為三棵樹咧就係好黑㗎，就係因為咧嗰度意外又多，同埋咧富亨村上面個山咧又係墳地多。你入咗三棵樹柱入過去仲雅路西，當時又冇仲雅路西㗎。首先係亂葬崗先嘅，第二咧。就係交通意外多，嗰度咧好死好多人㗎。以前有個灣喺度咧，撞車係必死嗰度啊！喺太平地氈廠咧，一見到撞車咧，我哋走出嚟㗎啦，就救人㗎啦。南坑嗰啲墳咯，我就冇見，因為咧要爬上山坡㗎。我哋咧咁老點爬，即係同埋咧夜晚咧好陰暗喎。夜晚我都行過嚟，因為我喺宏福苑住咧，有時夜晚我都散步咧行落去嗰邊㗎，好陰森㗎嗰邊啊！
因為咧俾仲亞苑擋住咗咧，你起幾多屋啊？全部又冇視野，即係宏福苑有海景，嗰度貼住個山咧又斜坡。第二咧就係、潮濕，冇景觀，因為我哋完全覺得好唔方便嘅，因為咧佢冇 K 車出嚟大埔墟火車站，同埋咧如果你行路上火車站咧，起碼行半粒鐘。好多人死咗啊！我中意呢笪地啊，咁樣係嘛？咁樣係死人嘅地啫。你依家你俾山人住嗰笪地咧，我就一定唔會住噶啦。如果佢話逼我咧，我就唯有咧，即係佢話唔住得嘅宏福苑，因為個權喺佢嗰度啊嘛。佢好話唔好聽，即係權喺佢嗰度，唔俾你出聲。佢話俾15萬一年你，30萬2年租金，我哋冇得嘈嘅喎。佢唔俾你嘈啊，根本就唔俾你反對啊，完全冇反對聲啊，知唔知啊？所以咧呢個地咧，即係咧佢夾硬嚟咧，佢一喐親咧，邊個敢出聲係嘛？佢話係咁樣就咁樣啊！我寧願咧，我就一定唔會住頌雅路西。頌雅路西嗰啲墳地咧，你政府雖然係拆晒啊、趕走啊，有啲叫做陰魂不散噶嘛，依然留低喺度啊嘛，以為我哋喺度住咧係趕走佢哋啊嘛，唔係耶穌啊，唔係牧師嗰啲類咧識得驅鬼噶嘛，如果係譬如時運低嗰啲咧，好容易會上身。點解要搬我哋明明起900個公屋，依家起到1500個咁啊？咪逼晒埋晒我哋一地方，我哋絕對唔會去噶。